禮品包俾你㗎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請大雨琪問第一條問題先啦。好啦，咁第一條問題就係、你哋去 shopping 會去邊度 shop 啊？邊個最快咧？可以揀喎，邊個最快啊？你見到？太多喎，所有呢個舉得好踴躍。最踴躍嗰個，咁工作人員會講得啱嘅。冇錯啦，咁可以嚟荃灣廣場啦，恭喜晒！咁你可以咧帶埋你嘅相機啦，或者手機咧嚟到台邊嘅位置，因為除咗有禮物之外咧，仲會有機會上台同我哋嘅嘉賓影翻張大合照嘅喎，咁可以到台邊預備啦。好，第二條問題啦喎，有請大雨琪。係啦，咁頭先我唱咗首咩歌啊？呢個唱晒咧，咦？羅力威識教喎。好啦，我入去啦。係啦。黑色衫嗰位女士，究竟係咩歌咧？頭先唱嘅頭髮亂了，啱唔啱啊？啱嘅。恭喜晒，佢哋到台邊位置啦。好，第三條問題咧，哇，又有花收喎。咁我而家交俾羅力威問問題，大家留心聽住咯喎。呢條問題好難答㗎。今日總共有幾多位嘉賓啊？總共有幾多位咧？邊個最快啊？我想嘗試下揀一啲新嘅朋友。喺邊度？就後邊戴眼鏡拎住我第一集嗰個哇，好落力舉手嗰個係咪啊？究竟有幾多位嘉賓啊？4位。冇錯啦，恭喜晒！好，最後一條問題又係咩咧？麻煩羅力威。我啱啱唱嗰首歌，你要問完就舉晒手咯喎，邊個最快啊？次次都好難揀嘅。就不如邊個最落力咧？你覺得？不如就我見到我新有一張有鬚根嘅嗰個，我將跟住呢位係咯。原來就係佢啦！咁麻煩工作人員啦，第咪究竟佢頭先唱咗咩歌咧？多謝，啱嘅。啱啊！恭喜晒呢位朋友可以嚟到台邊位置啦！咁而家咧咁多位答啱嘅得獎嘅朋友咧，就可以上台同我哋嘅嘉賓影合照咯！非常之難得嘅機會啊！恭喜晒4位！咁麻煩兩位嘉賓咧，就可以將呢個禮品包俾我哋4位得獎嘅幸運兒咯喎！非常之開心啊！咁難得，又有禮物收，又可以同自己嘅偶像影相喎！好，大家咧望住前面嘅鏡頭，影翻張合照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大家想唔想再聽佢哋唱多首歌啊？哇！大家反應咁熱烈咧，相信冇問題嘅。一陣間咧，仲會唱多首歌